好啦，咁呢條仔咧今日咧翻過嚟啦，海富苑呢一度，咁呢一個咧係位於咧九龍區啦，一個咧都有成20幾年㗎啦。咁呢一個屋苑啊，咁呢個咧係170尺，咁咧係和諧式一型嘅單位，1至2個人嘅。咁啊入到嚟呢度咧係廁所。呢邊嚟計數咧就係廚房嚟㗎咯喎，咁可以睇得到啦嚇，咁啊真係啦，呢個係入房個位置，咁我哋先睇咗呢個位置先啦，咁可以睇到嗱入到嚟呢度咧就係房同埋廳㗎啦，咁啊位置尺寸方面咧得90尺左右嘅啫，咁啊最緊要啦呢邊呢個位置咧，首先咧會做咗一辣嘅入牆櫃，咁呢度會有鞋櫃，呢度會有櫃桶，做埋呢個咧係條子 ，OK， 咁呢度突出嚟呢張係咩嚟嘅咧？原來咧係一張飯台嚟嘅，咁啊轉頭先至再睇啦。咁我哋首先最緊要啦，我哋望一望翻呢邊呢個空間嘅位置啦。嗱呢一度入牆櫃，咁呢度咧上高咧就衣櫃啦，下低啦呢度咧有埋雜物櫃。呢一個位置我哋擺張2座位嘅 sofa， 仲有位剩嘅。咁嚟計數擺咗 sofa 呢啲位置咧，啲櫃咧可能難用啲嘅。咁我哋咧做咗趟門啦，咁啊唔會阻住自己㗎啦。咁啊空間嚟講會有啦，因為我哋做咗呢啲咧係 C 字嘅位置。咁你中意呢度咧陽光金魚啦，擺下啲裝飾品啦，冇問題嘅。咁上面如果掛衫方面啦，嗱好高嚇，成8尺咁高，個人梗係冇咁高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會用咗呢一啲咧叫做係拉落嚟嘅衣通，咁啊方便到咧就唔需要咧就擒梯咁鬼死麻煩㗎啦。咁呢邊係啦，呢邊亦都係一樣㗎啦。咁我哋再望翻過嚟呢一邊先可以睇得到。咁呢度咧會有一個咧係電視櫃嚟嘅。咁我哋同樣咧會用咗呢啲係玻璃飾物櫃咧，有埋呢啲 LED 燈啦，電視機掛牆，座台隨你自己中意啦。咁啊腳底燈亦都已經啦係做埋俾你㗎啦。咁啊去到我哋叫做啦房啦，係咪半開放式啦嚇？我哋一個人住其實真係非常之正㗎。咁啊擺張雙人床，咁啊去到啦呢個係床頭側邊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哋咧就係靠窗門嘅。咁我哋上高呢度咧會有衣櫃，會有埋個飾櫃。飾櫃除咗呢邊睇得到之外咧，咁可以望一望翻過嚟呢邊啦。咁係兩邊都可以啦，係睇得到嘅。咁你話去到夜晚，我哋唔使開大燈啦，我哋有埋個床頭燈俾埋你㗎啦。呢個位置同樣係衣櫃，擺埋棉胎，甚至乎你計數有埋櫃桶咧俾埋你㗎啦。咁另外啦，去到呢個半腰櫃嘅時間啦，咁我哋沿用翻我哋成間屋一個咧係木係啦。咁我哋呢啲位置全部去到轉埋彎呢個位置咧，都係用咗呢個條子，咁係開得可以擺到嘢嘅。咁好啦，去到食飯方面咯喎，咁你話呢度如果擺咗張梳化之後，咁擺張飯台究竟坐唔坐到人嘅咧？唔好話飯台啦，我下面仲有個茶几喺度可以拉出嚟㗎。我睇咗張飯台先，嗱呢度平時你可以將佢收埋晒㗎嚇。咁呢次咧見得到啦，張飯台咧原來可以就咁樣套落去。我中意坐喺度，我當書台都得；唔中意嘅，我成張將佢拉晒出嚟啦。咁可以坐到幾多個人咧？我當呢度擺咗張梳化喺度啦，咁可以望到啦，1、2、3、4個絕對冇問題㗎啦。OK， 好，望埋個廚房先啦。咁啊廚房方面啦，嗱啲門啦全部保留翻晒嘅。咁因為咧呢啲和諧式單位咧，好多人都知啦嚇，因為有幅斜牆喺度嘅3尖8角，所以我哋擺雪櫃、洗衣機即係就一就啲地方。咁我哋可以望到啦。咁啊收窄翻呢個位置，做翻個斜石位啦。跟住咁呢度個盤方面咧，做翻呢個咧係 L 型嚟嘅，上面有埋抽油煙機，吊櫃有一大組吊櫃啦，俾晒大家擺嘢㗎啦。上面又有，下面呢度亦都係有嘅。咁你中意咖啡、奶茶，甚至乎擺個電磁爐，擺個嗰啲叫氣炸鍋，大把地方你擺啦。咁啊洗衣機喺側邊呢個位置，雪櫃喺呢一個位。咁基本上咧，咁一個人好老實講啦，咁啊絕對咧就係冇問題㗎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除咗廚房呢一度啦，咁我哋咧係睇到之外嘅，望一望埋個廁所先。嗱，廁所沿用翻原裝嘅呢個啦係斜門嘅設計啦。好啦，打開咗裡面可以望得到。咁我哋呢度咧係洗面盤啦。咁啊同樣嘅，雖然係細，但係我哋都要用㗎啦。咁啊水喉裝喺側邊咧，個盤比較大翻啲。咁啊好啦，咁啊除咗洗面盤之外嘅側邊呢個位置做埋條老鼠尾啦。咁啊可以呢啲位咧都可以擺嘢嘅。空間方面咧絕對唔使擔心，可以睇到啦。咁呢一度成立櫃
係櫃嚟嘅，唔理你中意全鏡櫃、一塊鏡加木板都好啦，隨得你自己中意啦。咁啊特別留意下啦，沖涼個位置啦。咁啊如果你係攞呢啲單位，你應該知啦，呢度入邊係咩嚟嘅咧？咪係呢扎嘢咯，屎渠嚟噶嘛。咁我哋做翻張木呢個係石嚟嘅 ，OK。咁啊攞嚟啦當凳坐啦，都係唔錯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最後咧，我哋睇多次呢一個啦單位啦。咁啊170尺，連埋廚房，連埋廁所，連埋我哋呢個行人路位，咁我哋今日咧已經咧去到咧係正式起貨嘅階段㗎啦。咁如果你話喂，我都係攞呢啲單位或者住緊，甚至乎係居屋、公屋都好啦，咁你都可以俾個電話呢度仔做翻一個詳細嘅報價。咁我哋今日拍到呢度為止，多謝晒。